各位姊妹，今日咧嚟到第292條嚇，問嘅咧就係領聖體有咩效果嘅呢？領聖體咧其實就係領受主耶穌基督通過佢嘅聖體聖血，係嘛？主嚟到我嘅生命裏邊啊，即係當然一個形象咁樣啦，係咪一個餅嘅形象？咁我食佢飲佢係嘛？然後咧佢就唔見咗啦，因為我消化咗佢嘛。但其實咧佢嘅能量大過我㗎，即係咁講啦。於是咧佢消化我，佢轉變我啊，佢轉化我，咁就係呢一個效果啦。就係被基督所轉化。點樣被基督轉化？因為我同佢更加親近咯，同耶穌基督契合咯。通過呢個聖體聖血，通過佢自己可以走入去我嘅心靈嘅深處，我嘅心坎裏邊，係嘛？嗱咁啊，我領受聖體同基督親近咗。我隔離呢個兄弟，隔離呢個姊妹，又係又領聖體係嘛？又同基督親近。於是咧，我哋彼此兄弟姊妹，即係成個教會啦，咪更加契合咯，更加走埋一齊咯，係嘛？即使咧我對佢咧可能有少少即係大家關係麻麻地都因着耶穌基督，因着大家分享同一個餅同一杯酒咧，我哋都走得近啲啦，契合一齊。好啦，咁講到我哋嘅靈性生命咧，由領洗開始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呢個生命咧係要延續嘅，要滋養嘅，好似肉性嘅生命一樣，係咪？要滋養嘅，即係其實咧呢個生命就係講緊同主嘅關係啫嘛，愛嘅關係啫嘛。嗱，咁我哋一路領聖體，咪滋養住佢咯，俾佢營養啦，灌溉佢啦，保存住、更新住我由領洗同埋領堅振嘅時候咧，所接受呢個恩寵生命。好啦，嗱，咁我有呢個同主愛嘅連結啊，呢份愛咧係唔會停留喺我自己身上嘅喎，因為天主嘅愛嘅事事係充滿住動力嘅，充滿住活力嘅，要走出去領受愛嘅嗰個人嘅生命嘅外邊，係嘛？去愛其他人啊，同其他人分享啊。於是咧，我哋領聖體嘅時候咧，會增進我哋對近人嘅愛嘅。負面嚟講咧，使我哋咧即係加強愛德之後咧，就免除我哋嘅原罪啦。因為喺愛裏邊啊嘛，係咪？我唔係咧，就係喺害怕啦、懶惰啦、仇恨啦呢啲咁樣嚇。亦都係就算我犯咗大罪咧、重罪咧，我都容易啲即係將來即係如果我犯咗大罪，我而家唔領得聖體啦。但係我時時勤領聖體咧，就算我偶然陷入大罪，我都會即刻咧容易醒起因為我同主有呢份咁親密嘅關係啊嘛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各位弟兄姊妹，領聖體咧真係好緊要噶。嗱，咁今日咧俾大家聖經金句仍然咧係嚟自呢個若望嘅第6章好多嘅第6章咧講呢個生命之糧嘅言論呢一句咁話耶穌講嘅，那吃我的人那吃我的人也要因我而生活。若望福音6章57節。